問你嘅牙齒有咩問題？佢牙管咧就係斷咗，跟住咧就過嚟呢度剝咗之後咧就想話種，不過咧未種過牙嘅，都有啲驚嘅，真係講真句。咁剝完之後咧呢度咧真係咁冇流血，好快脆就可以食翻嘢喎。我冇話咁好嘅，咁所以就呢個信心大咗咧，咁就過嚟都諗住想話種咯。喺種牙之前同埋種牙之後，你嘅感受係點樣嘅咧？哦，好大感受啊！我未種過牙，其實我有啲驚嘅，即係咧又話發炎啊，又話流血，有個嘢咁，我都有啲驚驚地嘅。不過而家咁種咗之後咧，真係咧比個想象中好好多咯。我哋成個醫護團隊俾你嘅感覺係點樣嘅？好手勢喎，真係完全一啲感覺都差唔多冇嘅，完全真係種你真係好快脆種得，真係好好咯。咁經過呢次咧，你會唔會介紹你嘅親朋好友嚟列德貝美咧？會，起碼第一個我就幫個口仔講先啦。佢話想話嚟種，我就話等我去種咗先。真係話比我想象中係好好多，呢個係真嘅。